我近排屋企裝修，咁裝熱水爐啦。我落去樓下五金鋪，真係買個防水嘅插座，咁點知咧，老闆俾咗個錯嘅我，一睇就知唔係防水。咁我住附近嘅啫嘛，咁我就帶住呢個明知係買錯嘅心情行返上去啦。我裝修嗰個朋友就同我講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。咁我咪又帶住呢個明知係錯嘅插座返個五金鋪嗰度咯。今次個老闆咧，佢明顯俾咗一個咧係防水嘅我，但係佢就問我：喂，咁你啱啱嗰個真係買錯啦？我又話：係啊，買錯啊。咁佢又問我要唔要退返畀你啊？我就話好啊，好啊。佢嗰時又同我講唔啱，你有默默接受。咁我畀埋啲錢老細，老細又退返啲錢畀我。我攞住個啱嘅插蘇頭插咗，一路行返去屋企。我一路行，一路諗，係咯，唔啱，你又默默承受。